呢度邊度啊？聯和墟。間餐廳有好大隻貓貓，大家睇下個環境幾靚喎！點解你有隻馬嘅？因為頭先夾返嚟。我哋今日叫咗2個餐，可以加20蚊，有湯同埋麵包。試下好唔好食？好味。呢個咧？蒜蓉包，正啊！耶！呢個咧？炸魷魚鬚。大家見到個嘴型唔係好夾嘅，因為餐廳太多背景音樂有版權，我哋唯有返到嚟再錄個音。冇錯。呢個主菜係？呢個叫做鵝肝牛肝菌意大利飯。都好大碟，好似80幾蚊。咁平咩？隻碟都好靚。呢個咧？呢個叫做韓式薄餅。韓式咩腩肉啊？韓式五花腩薄餅，試下好唔好食？脆卜卜，少少辣。啲芝士都好似好勁。好長添，好多芝士嘅。你示範下。跟住一啖，拉到幾長啲芝士，哇！斷咗啦，終於，真係好長。但係好唔好食先？好味。試下個飯，個飯好唔 OK 啊 ？OK。個鵝肝好厚，好似食一啖肉咁。鵝肝都幾好食。冇錯。食埋啖飯先，好味道，軟熟。呢個係咩啊？棉花糖咖啡同埋 cappuccino。冇錯。個餐飲嚟，好似加8蚊。佢好似加15蚊啊，有埋個湯飲啊。但係都 OK 啊。我哋又睇下佢環境嘅佈置，有蠟布咯。呢個係水吧位。我哋食完啦，出到嚟門口啦。好唔好食？好味，下次我哋會再嚟。拜拜。